哇！你睇今日天氣幾好，又係 Jimmy 哥帶大家嚟睇靚屋嘅時候啦。今日就過到嚟 Daly City 睇一間完全新上市嘅獨立屋。嗱，前院整得幾靚。嗱，呢間屋咧雙車房嘅，旁邊仲有隻門咧可以出去 backyard 嘅。好，跟我入屋睇下。哇！你睇下一入嚟呢個客廳，嗱，火爐留翻俾你啊！嗱，呢個窗，嗱呢度咧就交通方便，鄰近大華99，行過馬路對面就係大華99啦。嗱，客廳過嚟呢度咧就係開放式廚房同埋飯廳。好，過嚟睇下啲房間先。呢間屋咧就交通方面唔使講啦。嗱，呢度睇下個洗手間先。嗱，呢個洗手間咧一樣有窗啊，拎包入住又冇問題。呢間屋咧就3房2廁，嗱睇下第一個房間先。嗱呢個咧房間有自己入牆衣櫃啦。呢度咧間房咧都係有窗嘅，因為呢間屋咧街角位，完全唔黐屋，所以採光係一流嘅。交通又方便啦，買餸又更加方便添。嗱，過嚟睇下第二間房先。嗱，一樣有窗啊，一樣有入牆衣櫃，啲房間都好大㗎。交通方便，搭車又方便，呢度可以搭 Sam Train。嗱，過嚟睇埋第3個房間先。嗱，呢間咧就主人套間。嗱，街角位就係唔同啦。嗱，窗又夠多。嗱，呢個係衣櫃啦，一辣嘅窗。過嚟睇下佢個洗手間先。嗱，呢個洗手間一樣都係有窗啊。3房2廁，拎包入住，自住投資都得。好，過嚟睇下個飯廳先。嗱，過嚟咧就係飯廳啦。嗱，飯廳一樣有窗啊。嗱，廚房開放式廚房就最好啦。嗱，過嚟呢度咧就係佢個車房啦。呢度咧交通方便，車房啊都係雙車房啊，有無限嘅發展空間。你個車房幾大，整好晒㗎啦，拎包入住就冇問題啦。咁嗱，乾洗衣機就喺呢一度啦，係嘛？嗱，一樣有窗啊。嗱，過嚟呢度咧仲有 bonus room。嗱，呢個 bonus room都好闊落㗎。好，出嚟 backyard 睇下先。哇！你睇個 backyard 同你整好埋。嗱，呢個咧就係街角位啊嘛。咁然後咧啱啱正門入嚟咧，呢度有隻門咧開直接入嚟呢個 backyard嘅，係咪好靚咧？